迎嚟到 UBB Playground。今日同大家嚟到一個好特別嘅公園，叫做彩虹樂園。呢度冇一啲傳統嘅水滑梯同埋千秋架，而係有好多你一定冇玩過嘅嘢。呢個人力滾輪你實未玩過啦，你可以好似小倉鼠咁不斷向前走，用嚟推動呢個滾輪轉動，好考驗你嘅平衡力㗎。仲有呢個旋轉吊椅，有啲似海洋公園嘅飛天千秋。當佢轉到好快嘅時候，離心力好高㗎，又刺激又好玩，可以訓練我哋嘅平衡力。以上呢兩個設施係適合5至6歲以上嘅小朋友玩，幼童可以玩咩？一於去玩啲冇咁刺激嘅嘢啦，例如呢個友誼氹氹轉，小朋友都可以轉得好快㗎。呢張旋轉凳坐上去，如果轉得快嘅話，頭都暈。仲有3款唔同嘅彈床，等我哋跳跳紮，鍛煉四肢同埋肌肉協調力。接住落嚟，不如去爬下歷險下咯。如果想玩呢個滑梯嘅話，首先要先爬上呢個小山丘，睇下你有冇膽識同信心先。成網攀爬架都唔好錯過，佢唔係好難爬嘅啫，輕輕鬆鬆就可以爬到上去，睇靚靚風景啦。除咗小朋友玩樂設施之外，仲有唔少嘅運動器材，爸爸媽媽同我哋都可以鍛煉身體。公園外圍仲有一條好長嘅跑道，每次可以嚟練跑。天氣好嘅時候，不妨帶埋沙灘席，可以嚟呢度野餐同埋曬太陽㗎。呢度真係好好玩，記得同爸爸媽媽嚟呢度玩。